哇！飲晒啲蛋汁啊！我真係 O 咗嘴啊！睇下佢個飯咧係吸到嗰種好溫溫食落去好舒服嗰種感覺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團長 Joey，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各位早晨，我而家身處喺大阪，距離我嚟大阪咧已經係我諗係7-8年前嘅事啦。咁嗰陣咧應該係第一次同朋友去日本，咁咧就係跟住佢哋去大阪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真係完全對我去過邊度咧係冇印象啊，因為咧我係跟住朋友嘅行程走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團長咧就要自己 plan 行程啦。咁當中包括一啲咧大路嘅行程，等我感受下大家嚟睇日本唔係喺大阪係睇啲乜嘢啦。時咧亦都係有一啲小眾嘅行程。咁感受下好唔一樣嘅大阪，好唔好啊？今日同大家去晒佢。咁咧，你見到我而家講嘢點解咁細聲？因為時間仲係好早啊！你見到咧，我身後嘅人咧，全部都係趕住去翻工啊、翻學啊。遲到啦，遲到啦！大家最後衝刺，哇！這樣嚟到身後嘅呢一個噔噔噔木津市場，你見到我而家身後咧係好多人排緊隊啊！影唔影到啊？影唔影到啊？因為咧佢哋咧就排呢一度最著名嘅海鮮檔啊！咁咧好搞笑，咁啊對面咧就啱啱咪有個人喺度嗌嘅，喺度叫賣嘅，佢咧就係賣海鮮檔。雖然我聽唔明佢講咩，但我諗佢意思係就話：你哋過嚟呢度食啦，唔使排隊㗎，一樣都係咁新鮮嘅海鮮檔。咁但係好可惜，無論佢咁辛苦咁樣嗌咧，啲人都係繼續排隊。哇！頭先咧，我以為呢度咁樣一條街就係行完啦，但係唔係㗎，入邊咧先係有真正嘅市場啊，係真係咧個地下會濕濕嘅嗰種海產嘅市場啊！出邊咧就主要係賣一啲乾貨啦，啲日本番薯啊、日本芋頭啊、日本菇啊。嗱，菇我唔買啦，上次買菇俾我媽，佢話：你又買啊！我都唔知佢有冇食嘅。呢度咧有一個大超市啊，俾大家望一眼，好大嘅超市啊！又係呢一啲超大嘅菜。呢一個咧蘿蔔咁大碌啊，200円。2612，12蚊一條咁長嘅蘿蔔，好得意啊！佢咧係揸住個紙咧喺度採購，揀完咧就畫咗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我最中意咧，一嚟到就感受到嗰種展開新嘅一日嘅感覺啊！見到大家採購啊，喺度食嘢啊，睇下我哋平時食嗰啲嘅日本番薯，呢度係158円。真係10蚊都唔使啊一袋。呢一個咧好得意啊！佢係叫咩名啊？係咪啲蘿蔔仔嚟嘅咧？呢度咧有啲新鮮嘅壽司賣㗎，好似咁樣一盒咧，呢一個980円，即係大概50蚊左右啦。咁樣一盒都好靚啊，好新鮮㗎。本身今日集咧係諗住拍啲年青人中意嘅行程，但係咧一嚟咧我就同大家喺度行街市。唉，即係住一個咩老靈魂啊咁解啊！咁咧呢邊咧佢就係啲矮嘅貨架啦，跟住咧對面就係好似一個大倉庫咁樣嘅，賣啲醬油啊成。哇！而家想咧喺呢一度買下啲手信都有嘅，有呢啲咧上次我喺福岡個市場買咗。各位團友，送你哋100萬円。好啊！頭先遇到觀眾咧，佢話叫我快啲過嚟市場呢邊啊，因為咧超市咧 keep 住開，但係市場咧就好快閂噶啦，所以咧過去睇下你有冇得食下啲生蠔啊。呢度有得買大阪海膽4500円。係，すみません。最多人排隊嘅 very creamy 嘅呢個嘅1500円一個。大家都係嚟食呢啲生蠔啊，係咪又要食下咧？睇下800円一個。哎，團長 ，hello，好正啊！我見佢哋食嗰啲生蠔咧，食到真係啜晒手指啊，啜咁啊！你睇呢個白紙，好好味嘅白紙啊，成盒1200円咋。呢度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賣啲大條嘅魚啊。
跟住間唔中咧就有啲鋪頭係可以賣下海鮮嘅，呢度全部都係啊！你睇下呢一度咧，最平咧就係呢一個啦，2300 yen，跟住頓，最貴咧就係呢一個8500 yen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呢個2300 yen都已經係我哋平時食嗰啲好，即係都幾好味嗰種噶啦。我諗起咧有一排咧好中意同朋友咧買一底嗰啲海膽啦，跟住自己咁啊煮嗰啲日本飯，跟住夾壽司食，已經係好好味啦！好多人排隊啊！好，呢一間咧就係賣生果噶啦。你嚟到呢度咧，覺得自己去咗果欄噶，因為咧全部都係香港人。跟住老闆咧，佢已經係識講廣東話，即係識少少咁樣啦。咁我都明白嘅，大家咧溝通起上嚟都有啲親切感啊嘛。呢一度咧有唔同價錢嘅柿，都係85 yen 到250 yen 不等。跟住呢度咧有蜜瓜，最平嘅呢一個係2000 yen 左右，2000 yen。跟住呢度，呢一個梨咧係側邊會有啲粉紅色咁樣喎。一個呢個，係。OK， 好味。好味。600嚟，唔該晒。我見你識廣東話，所以同佢講廣東話。唔該晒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頭先觀眾咧介紹我可以食呢間唔使排咁多隊嘅，但係而家咧都排好多隊啦。同埋觀眾話咧，佢係會幫你揀埋㗎，好正啊！大家咧都好安靜咁等待佢哋切。咁啊，我唔打擾呢個神聖嘅環境啦，我就唔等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有興趣，可以試下呢一間冇咁多人排隊嘅水月商店。咁我而家咧就出去試其他嘢。好啊，你咁落力咁叫喊，我就嚟試下你啦！你都有啲好靚嘅鰻魚飯食嘅喎，但係咧已經冇晒啦，得翻呢一個，我唔知幾多錢咧呢一隻，都有啲好似幾靚嘅帶子喎，邊個靚啲啊？啊，你覺得咧？呢個好似帶子大粒啲啊！好啦，嚟咗！頭先好多人排隊嘅對面食呢一個嘅海鮮檔，呢一個係980 yen，但唔知佢收咗我1050 yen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是但啦。咁樣佢呢度咧就有三文魚啦、吞拿魚啦、帶子同埋魚子。見你好得嘅，喺電視好麻手添喎而家。好。進入無人之境，試下呢一個睇下鮮甜嘅帶子。其實咧佢係都算係幾鮮甜嘅，不過咧可能因為佢咁樣咧細隻咧，就冇我哋平時食嗰啲哇一大啖帶子咁嘅感覺，幾新鮮咯。50蚊都幾抵嘅。同埋嗰個飯嗰個粗嗰度咧，我覺得都啱啱好。我只可以作出咁嘅評價。吞拿魚真係普普通通。頭先咧喺鋪頭入邊咧唔好意思講啊，我覺得咧食下咧都真係普普通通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唔想嘥咗個 quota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試其他。有有一太靚啦，好開心啊！因為咧今次我呢個旅程咧趕唔切去，即係話趕唔切，冇安排時間去京都啦。咁大家知道咧，京都都係我好中意嗰類型嘅，咁所以我就特別安排咗嚟呢一個大阪城公園，因為佢咧又好近市中心啦。嚟頭先嗰個市場咧，其實係20幾分鐘車程就到啦，但係佢有超級靚嘅銀杏樹。呢一度咧人少少，都有啲紅葉睇下，有咁靚嘅銀杏樹，又近市中心，真係 very good 啦。其實呢一度咧係真係都好舒服喎，地方又大，有個池，有個湖啊，呢個咪叫湖啊。跟住咧都係好多紅紅綠綠嘅樹咯。
各位團友，我正式宣布進入緊急情況啊！因為咧頭先個梨啊放咗喺個袋嗰度咧，鑿穿咗，哇！真係成個袋都係梨汁啊！所以咧洗完之後，我而家又要即刻食啊！證明佢呢個梨咧非常之多汁，真係要準備定紙巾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眼前咧裝修緊啊，所以鋸聲啊。哇！唔怪之得啦，原來咧佢係啤梨嚟噶。哇！非常甜，我意思。哇！平時食嗰啲啤梨咧，真係冇咁多汁。佢呢個咧真係可以用鮮甜多汁嚟形容，唔係講笑。呢個300yen嘅啤梨咧，好食過頭先嗰個魚生當啊！真係。咬落去睇下係咪粉紅色嘅先。哇！點解會有粉紅色嘅蘋果咁得意㗎？嗱，雖然咧佢係好特別，咬落去係粉紅色，但係食落去唔算係好驚喜嘅。佢係咧偏酸嘅，酸到唔似平時食緊嘅蘋果咯。佢係冇蘋果味，但係佢咧係好爽口嘅。好，如果中意食爽嘅蘋果咧，可以試下嘅。我唔知係咪因為食完梨咧，就覺得佢有啲唔係好夠甜咯，酸啊，真係酸到咁樣。你哋係咪以為鏡頭一轉咧，我就已經拎住嗰個10 yen餅或者拎住串和牛咧？你哋就錯咗啦！我食蘋果食梨真係食到好飽啊！同埋咧嗰個10 yen餅咧，我之前有食過，都唔錯嘅，係補翻一個打直咁嘅影片，拉晒絲咁樣㗎。上到嚟啦，上到嚟呢一個真係呢個大阪城嘅，哎呀〜我唔記得佢叫咩名，大阪城嘅天守閣。但係咧，佢咧其實係要排勁耐隊入場咯。咁咧我就唔諗住入場啊，因為我覺得我嚟呢度咧都係諗住嚟即係 chill 下啊、放鬆下、行下公園，已經達到咗我想要嘅目的啦，好舒服。咁你話要排長龍，仲要行樓梯上去咧，咁我就遠觀 OK 啦。好啊！我而家咧已經喺呢個公園咧，大概係咗個幾2個鐘頭啦。本身諗住走啊，但係行2步咧，又見到啲好靚嘅風景，又停低坐下。因為咧，我本身已經係行緊去車站，發現原來咧另外一個嚟大阪城嘅入口咧，佢呢度係有個超靚嘅噴水池啊，跟住又有啲鋪頭可以買麵包啊。咁所以咧，又坐喺度欣賞下呢個風光。但我而家飢寒交迫啊！我本身係準備諗住去食呢個嘅炭燒鰻魚肉子蛋飯、肉子飯。咁樣喺呢一個飢寒交迫嘅情況下咧，我都要多謝今一集嘅贊助商 ShopBack。我諗大家咧都好熟悉呢一個cashback 嘅平台啦。咁我今次咧專登係成個旅程咧都有用 ShopBack， 睇下我完咗之後咧會儲到幾多現金回贈啦。咁我發現咧，我而家已經儲到75個4毫8啦。嗱，留意翻啦嚇，我今次住嘅全部都係一啲100-200蚊嘅 hostel， 但係咧我都已經係儲到70幾蚊啦。而家咧我真係太放鬆啦，交俾呢個特派專員喺室內好溫暖嘅Joey，佢同大家介紹一下。Hi， 咁咧 ShopBack 咧係一個網購嘅現金回贈平台啦。平時我哋網購例如 book 機票啊、酒店啊，只需要經過 ShopBack， 然後去到我哋想去嘅商戶咧，就可以得到現金回贈噶啦。一經審核之後咧，係可以隨時入翻你嘅戶口嘅。咁 ShopBack 咧有同超過400個商戶合作，就例如我今次訂 hostel 嘅 Agoda 啦，又或者係買機票嘅 Trip.com 都有。咁如果咧你平時係用開有 cashback 優惠嘅信用卡咧，佢哋2個優惠咧係可以同時用，享有雙重嘅優惠噶。咁咧我出發前咧就用咗一位嘅 YouTuber 去邀請碼登記啦，即刻咧就有一個新用戶註冊
嘅30蚊現金回贈俾咗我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如果我係想喺 Agoda 嗰度 book 酒店嘅話咧，我只需要經一經 Shopback 嘅界面去翻 Agoda， 過一排咧 Shopback 就會同你講，噔噔又有錢入到你嘅 account 啦。所以睇完呢一條片咧，唔理你嚟緊係咪要網購，又或者係要去旅行，先用我嘅邀請碼登記咗，袋咗30蚊落你個袋度先。距離我去大阪城咧，我最近又多咗一個新嘅現金回贈，咁加埋咧已經有86個幾啦。咁而家咧就等埋我嘅酒店確認咗我入住，同埋機票確認咗我已經上機落機，即係完成咗個旅程咧，咁咧就可以完成審核噶啦。咁啊完成咗審核嘅程序咧，我就可以正式提取現金啦。Shopee 喺唔同嘅時間咧都會有一啲升級商戶嘅優惠嘅。12月嚟講咧例如咧12月12號 Agoda 咧，如果你 book 酒店咧係有12% 嘅回贈，即刻幫你打咗個88折。咁啊 Trip.com 嘅話咧，酒店如果你現有客戶咧會有12% 回贈，新客戶嘅話咧20% 回贈，打個8折啊！買酒店嘅話，買機票嘅話咧係有4% 嘅回贈㗎。我覺得咧儲下咧都幾開心嘅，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培養一個習慣，買嘢之前打開個 Shopback 先，睇下佢哋有冇同你想買嘢嗰個商戶合作，就係咁啦。我哋去下一個行程。好啦，終於嚟到食鰻魚飯嘅地方啦！佢遮住後邊嘅人先，遮到一個，遮唔到一個。咁喺呢度呢，其實呢就係喺一個大商場，喺大阪車站入邊嘅一個大商場，地下地庫嘅，即係好多餐廳有 food court 啊，有成㗎啦。頭先呢我經過呢都幾多嘢睇啊，咁所以呢間呢就算係好多人呢要排隊都唔緊要啊。咁啊，如果同朋友嚟嘅話呢，一個負責排隊，一個去附近行下，咁樣都好開心嘅。拳頭大個拳頭啊！我真係 O 咗嘴啊！哎呀！頭先咧落單嘅時候咧，嗰個靚姐姐咧又問到我哋有得減半嘅 size 嘅，即係個飯量啊。咁佢就問我需唔需要減半啦？我話 regular 得㗎啦，我食得晒㗎。我見到咁樣真係有啲誇張，快啲食先！靚姐姐咧就話咧。呢一個嘅鰻魚咧就先放喺側邊，你睇超級大塊啊！跟住個蛋，試個蛋先，真係咧，我每好似一嚿蛋咁樣嘅雲咁啊！你睇下後邊嗰啲皮係咪好正啊？哇！原來佢啲飯咧仲有啲係燒到焦咁樣喎，唔係就咁一劈豉油飯喎。你點食？真係啖肉，好厚啊！嗰個炭燒嘅味道啦，但係咧唔係嗰種燒到燶晒嘅咯，佢仲係保持到咧，你係咬落去咧，你係 feel 到佢入邊嗰個肉質係滑嘅。佢呢個份量真係好誇張，完全係2個人可以食一個咯。咁我門口咧，我見到個牌寫住咧，原來佢係因為得個獎嘅，咁所以咧就咁多人排隊咯。咁我見在場咧好多都係韓國人，好一笪嚟咯，後邊咧全部都係韓國人嚟啦。各位同學唔係各位團友，太辛苦啦！因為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如果你真係嚟嘅話咧，真係無論你以為自己幾大食都好咧，千祈唔好捱 regular，因為咧基本上我見到我埋單嘅時候咧，見到我張台啦，我隔離張台啦，後邊張台啦，基本上咧全部人都係食唔晒啊！我覺得係好浪費咯。咁但係咧，你明啦，人就係總係貪心噶嘛。你問你要正常 size 定係你要減半 size 啊？梗係會話我要正常 size 啊咁樣。咁你想象唔到原來真係咁誇張。咁我又覺得嘥咗，真係唔係幾好意思。我差唔多半碗飯冇食到。我係去到臨尾嘅時候咧，我又唔好意思，跟住我係咁質自己，質到而家咧太飽啦！
我有開心啊，咁飽。係咯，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啦。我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飽得滯咧，食到最尾我已經係冇咗嗰種覺得佢好好味嘅感覺。我本身咧諗住行一陣，跟住夜晚咧我 book 咗另外一間餐廳啊，但係咧我要改 plan 啊，因為我諗我今晚應該就算食到咧都係揀食啊，所以咧我改 plan 係過2日咧再帶大家翻嚟去行一個幾特別嘅地方，同埋咧去食我本身今晚食嘅嘢，好冇？こんにちは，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去咗隔咗幾日啦。今日咧就係我今日咧，喂咩啊？咁今日咧就係我喺大阪嘅最後一日，聽日就飛返香港啦。本身咧就諗住直接帶大家去食晚餐嘅，但係而家咧仲有少少時間，同埋時間尚早，3點鐘左右啫。帶大家去一個地方行下街，咁啊嗰度咧就有一個幾出名嘅飯團嘅。我而家咧未食飯，咁啊希望咧可以買到啦。但係聽講咧都幾多人排隊嘅，咁我行街嘅地方咧都幾有味道㗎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太興奮啦！我個天啊，你睇下佢幾大個，幾大個啊！好啊，我唔客氣，我真係好肚餓。而家咧見哇，咁頭先咧一入到嚟鋪頭咧，呢度嘅店員咧係超級 nice 啊，跟住咧係一陣咧好新鮮整呢啲壽司嘅味。點解我把聲爛爛地嘅？飲啖水先。因為咧佢呢度係 Google 4.8分嘅，我以為一定好多人啦，但係唔係啊，所以咧我特別開心啊！試下試我咪啦，呢一個咧係第一名啊！因為好新鮮，食到係好新鮮。佢個飯咧係 keep 到嗰種好溫溫食落去好舒服嗰種感覺啊！跟住我呢一個係咪三文魚咧？總之某一種魚啊，跟住之後咧就配魚子，嗰個魚子味咧超級香。唔怪之得原來佢有咁多鹹。其實咧佢冇乜調味啊，就係鹹味咯。其實都幾鹹嘅，因為可能佢配個飯團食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鹹味咧係調咗佢嗰個海鮮嘅新鮮味出嚟。其實咧，佢呢度呢個飯團咧係可以攞嚟做茶漬飯嘅。佢嗰度有啲紫菜啊，嗰啲葱啊，俾你葱整做茶漬飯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就咁食咧都好好味，所以我就唔整嗰個茶漬飯啦。我就淨係想打包添啊，好味啊！我呢個咧係鹹蛋肉碎，我覺得都好味嘅。嗰個醬汁調得好好，但係就冇頭先嗰個鮮味一咬係咁驚喜咯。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可以嗌啲海鮮嘅。譬如我講錯咗，佢唔係鹹蛋黃，佢係有醬油味嘅蛋黃。因為佢顏色太似鹹蛋黃，我喺嗌佢做鹹蛋黃。Thank you。你睇我手上拎住啲乜嘢？冇錯啊，我都係忍唔住咧打包咗一下咯。因為咧食到最尾，我覺得真係，我真係幾中意啊！你話佢係咪咧特別好食？唔係咯，但係咧佢係將一樣好普通平凡嘅嘢咧，做到你食到好舒服咁樣樣啊！咁再加上咧，哇！佢哋真係成間鋪頭嘅人都係超級好啊！咁所以咧哇！佢做咧〜走嘅時候會幫你着衫㗎，哇！我嚟食個飯團咧，爭啲以為自己喺呢個高級酒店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就買翻一個，睇下今晚有冇機會食宵夜嘛。我都唔知啊，但係咧就即係滿足咗自己先咯，係嘛？咁咧，等一陣咧，我要帶你哋去嗰個地方，哇！係即係天暗嘅時候咧，係更加有味道㗎。我哋而家出發，哎呀，把聲做咩啊？哇！前面超多人排隊，唔知係咩嚟嘅咧？
哦，係一間好有特色嘅甜品鋪，全部都係日本妹字嚟嘅，全部靚靚。哇！呢度俾我嘅感覺咧，有啲似平洲啊，平洲嗰啲鋪頭仔咧。呢一間咧就係食啲自家製嘅美食嘅，跟住呢一度咧就係賣古着嘅。哇！佢呢一度咧咁有特色嘅鋪頭咧，好似拎住個飯團入去。唔係幾好意思啊，係嘛？再行下先。好啦，因為我而家嚟嘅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就叫做中崎町。咁你見到咧，好多都係好似我呢啲身後呢一啲咧咁樣嘅小店鋪嚟嘅。咁因為佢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住宅同埋呢啲鋪頭好融合嘅一條街啦，咁所以咧你係都會感受到一啲呢一度嘅生活氣息，咁就唔會話好商業味好重啊咁樣樣咯。因為你啊穿過下啲巷啊，咁你就會突然間又發現一間呢間嘢幾得意喎咁啊，好似呢度咁啊，呢間嘢又幾得意喎，嗰間嘢又幾得意喎。頭先經過呢一間鋪頭，又行翻嚟啊！你唔好以為呢一棵咧係一棵大樹嚟噶，其實咧個大樹個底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喺個大樹底下咧，佢係一間餐廳嚟噶。啊！我最中意就係呢個十字路口啊！啊！呢後邊呢兩棟嘢係咪好有感覺咧？再配埋咧佢呢個黑色嘅地下，深木色嘅外牆。哦，真係啊，凍僵啦！我而家要翻 hostel 保暖着衫，跟住咧就同大家一齊食個暖粒粒嘅飯。我而家咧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而家咧就喺個大阪站啦。我覺得我行過大阪、梅田、南波，如果淨係可以去一個商場嘅話咧，咁就嚟呢一個啦，大阪站呢一個。我覺得呢一個咧，我身後呢個 Lukua，哇手震啦！1100咧係入邊係最多一啲特色嘅鋪頭，同時咧你又可以買到一啲即係你食嗰啲品牌啦 ，ABC Mart 啊，或者係買衫啊咁樣嗰啲。點解我特別話嚟呢度咧？因為咧我身後邊咧，真係好凍啊！大佬呢個 Grand Front Osaka 咧入邊咧係有一啲幾間啊嚇家品嗰啲嘢可以行嘅。咁佢最近咧就開咗一間無印良品咧係超級大嘅，同埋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，無印良品咧其實係有一啲家居規劃中心，好似 IKEA 咁嘅，但係真係要好大嘅鋪頭咧先會有佢哋嗰啲即係嗰啲示範家居啊，係啊示範家居，咁呢一度都有嘅。耶！太開心啦，幸福實在嚟得太突然啦。因為今日咧有氣温驟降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好想食一個暖粒粒嘅嘢啦。咁咧我就揀咗呢一個咧可以食呢個壽喜燒 Sukiyaki。我今趟嚟大阪咧，基本上都冇食過即係呢類型話咩燒肉啊，或者係啲即係肉類好豐富嘅嘢，我真係求其食啊！咁我嚟到呢個咧，呢一間咧佢就係喺心齋橋行大概10分鐘，喺南波嗰度嘅。我而家眼前咧就係望住平時南波一出嚟咧，見到個好靚嘅酒店啊！我嚟到嘅時候咧，佢話要等30分鐘啊！咁我咧跌埋心水，戴住耳機睇住片咁樣等，點知坐咗我諗大概5分鐘咧，佢就話有位啦。呢個就係一個人嘅好處。係。3 minutes. Okay. And then after 2 or 3 minutes. 頭先嗰個靚姐姐咧，佢教我首先咧要加咗呢一個糖先，加少少先啦，唔知加幾多。咁啊，加咁啊半殼仔啦。佢話跟住咧就加汁，汁咧就轉2圈嚇。一個圈，哇！
2個圈，哇！跟住咧咁啊，俾咗隻生雞蛋你咁啊，剝落去，太開心啦！因為咧我平時咧一嚟咧我又懶得排隊啦嚇，二嚟咧我得一個人啦，所以嚟到日本咧都唔係話成日食啲好嘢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應該唔錯咧。聞落去咧勁似吉野家嘅牛肉味，試下先。哇！飲晒啲蛋汁啊！嚟試下啦。我呢個咧已經係揀最平嗰隻肉啊，佢仲有啲2、3千嘅，但係都好好味。佢呢個最好味嗰位咧，我諗係嚟自佢嗰個油脂真係好豐富，好香。佢又唔係話真係話好多雪花嗰隻咯。好正啊！我媽氣啦！再來一口。就算燒啲嘢，真係食1、2次 OK， 食得到哇！真係覺得好油膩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剎那嘅光輝真係不代表永恆。我咧都係食翻鳥貴族先。頭先啊，我好興奮，要食完嗰5、6塊肉啦，跟住之後咧，突然間咧，我就望住我眼前呢一盤洋葱。我係有啲空虛，我覺得自己食咗啲乜嘢咧？平時吉野家食啲牛咧，仲可以扒2啖飯啦。咁我又唔係好食啲熟洋葱嘅。其實一般人應該係點食嘅咧？係咪佢哋會加好多餸？係我孤寒加餸，突然間有得掛住食鳥貴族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本身都中意食壽喜燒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呢一間嘅平靚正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中意食啲又飽肚又抵食嘅嘢咧，就去食今日嗰個飯團啦嚇。佢話今日集都好似冇咩食咩好嘢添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知道大阪有啲咩好嘢食咧，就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但係我下次都唔知係幾時再過嚟啦。咁啊，下一集咧應該都會係喺日本拍嘅片，但係咧就唔係介紹啲景點啦，應該都幾有趣嘅。咁啊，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